咁咪講一講我以前係點樣可以做到模特兒，好唔好啊？咁我自己做緊警察㗎嘛，喂，呢啲係咪騙案嚟㗎？喺前一段時間咧，有一個兒童模特兒大賽邀請咗我做嘉賓，好開心啊！呢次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多年冇行過 catwalk 啦，已經。大家如果知道我嘅背景，都知道我曾經做過模特兒噶嘛。今次係同一班小朋友一齊行咧，個感覺係好唔一樣嘅。但我見到佢哋咧，好似係受過正統訓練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咁咪講一講我以前係點樣可以做到模特兒，好唔好啊？以前係點咧？我嗰陣時做緊警察嘅，有一次我行下街。咁啊，有個星探就走埋嚟問我啦，喂，有冇興趣拍廣告啊？咁我自己做緊警察噶嘛，喂，呢啲係咪騙案嚟㗎？睇下佢講咩啦，即管。咁跟住就話，喂，我哋可以有啲模特嘅訓練俾你嘅，如果你有興趣可以上嚟了解下啦。咁話，即管上嚟睇下你點啊，我話唔驚你啊嘛，我自己警察。咁啊上到去傾啦，佢都有講嘅，即係我哋有啲咩工作可能啱你。咁但係咧，見到你咁嘅身高啊、體型啊，可能你都可以喺另外一方面再發展，就係行 catwalk 嗰方面。但係喺呢方面咧，我哋係需要一啲正統嘅訓練嘅，即係要我上 course 啊，都話要俾錢啦，上堂要俾錢，又好似係正常嘅。咁但係睇個價錢會唔會好貴嘅啫，同埋會唔會係呃人嘅啫？最緊要我睇佢公司嗰個背景啦，同埋有冇真係有啲人喺度係有嘢做過啦。咁我見到咦有啲人好似有嘢做嘅喎，因為嗰陣時喺我哋嗰個年代咧，好多呢啲呃人嘅嘢嘅。即係上咗去，俾咗一大堆錢，跟住又冇嘢俾你做，咁呃咗你啲錢嘅。嗰陣時係好多，而家我唔知有冇咧。而家可能有都唔定，我唔知仲有冇。但係我哋嗰陣時嘅年代有，我嗰陣時差唔多19、20歲咁上下。咁我就上咗去啦。咁佢就哇 take 個 course 我試下啦，好正統嘅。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嗰啲模特兒咧，就全部都起碼有幾高，男仔有幾高，女仔有幾高。咁同埋男仔就要全部有啲肌肉大隻，先至可以着得起嗰陣時嗰啲服裝嘅。但係今時今日就唔一樣啦，大家見到好多 model 啊，或者好多品牌啊，佢可能都係需要一啲瘦削啲嘅都可以做到 model，因為佢哋而家啲衫嘅型有啲唔一樣啊嘛。咁潮流有啲唔一樣，梗係需求有啲唔一樣啦。咁同埋行 catwalk 嘅方法都唔一樣啦。以前係好正統，一板一眼，我哋要點行，點樣轉身，用咩步伐轉。點樣除衫？將件衫可以反轉又着翻件衫。攞住士的又點行？攞住遮又點行？好多呢一啲唔同嘅訓練嘅。我覺得今時今日嗰啲模特兒嗰個感覺有啲唔同，佢哋好似係比較自由啲嘅發揮咯。可能我個頭特登嗌你唔好整啊，或者係行出嚟又唔使好刻意嘅訓練啊，隨意啲咁嘅行啊都有。但係睇唔同品牌嘅需求啦，我覺得。咁但係我哋當年就係咁嘅。咁跟住我就去上堂啦，都幾有趣嗰陣時。唔使返工嘅時候就擘咗堂就夜晚去上堂，咁咪一班同學咁一齊去學，咁點去行啊？點樣聽音樂啊？點樣跟住個節奏係點？你應該點去行啊？唔同嘅服裝啊、泳衣啊、運動裝又應該點啊？禮服又應該點啊？好多嘢嘅。咁我覺得都學到啲嘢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學到啲嘢啫，我都俾咗學費咁，大佬啊，搵得返錢先。咁跟住有啲 casting 俾咗我啦，casting 俾咗我哋又要去唔同嘅地方去見啦。咁見又中咗啲 job 喎，又真係搵到錢嘅喎，即係起碼你唔好理佢係咪呃你錢或者咩啦。咁起碼第一有嘢俾你學咗，第二亦都有工作可以俾翻你，咁你亦都賺翻個錢可以翻嚟填補翻啲學費，或者有其他嘅外快。咁我覺得都 OK 喎。咁之後隔咗一段時間，我仲曾經自己做過導師去教人啲，咁我覺得係幾好嘅體驗。因為嗰陣時我自己性格係比較內斂啲嘅，雖然我係做警察，我都唔係好中意喺人哋面前去表現自己嘅。咁但係經過咗呢個課程之後，我覺得自己又唔同喎，即係成個人放開咗，成個人可以同人哋交流啊，或者係
自己點樣去面對人去講嘢啊，或者企喺個舞台上自己應該係點啊，個自信啊，全部係真係有幫助嘅喎。即係我覺得呢啲課程都幾好嘅喎。我嗰陣時都係一個成年人啦，咁我覺得上完呢啲課程之後，我都有一個對自己嘅自信心，或者係對自己嘅表現都有一個改善，所以我覺得都唔錯啊。其實呢啲課程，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去到見到啲小朋友好細個啫嘛，5、6歲又有，4歲又有，佢哋已經行出嚟，哇！好揮灑自如咁啊，好有自信啊。咁我其實都幾佩服啲小朋友幾犀利喎。如果俾我細個，我真係我唔會去咯，我唔會夠膽咯。你就算爹哋媽咪逼我去，我都會覺得唔開心咯。咁但係而家你睇小朋友全部同我哋嗰陣時成長環境啊，可能都唔一樣啦。咁佢哋好享受去做呢件事。我話化到好靚嘅妝啊，整到好靚嘅頭髮啊，我話着到好靚嘅衫啊，咁大家去行啊。我覺得呢啲訓練咧，其實由細開始都唔錯。咁由細開始咁可以令到佢自己對自己嘅自信心啊，或者係點去表現自己啊，或者係表達自己啊，都係有一個幫助嘅。對於我自己嚟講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嚟嘅，因為你喺舞台上面啊，同埋第一次行 show 啊，點樣喺好短嘅時間又要即刻換衫啊，又要即刻出翻去啊，咁同埋我哋有機會拍廣告啦。咁拍廣告我又去過好多唔同歐洲嘅地方拍廣告啦，咁所以係個眼界係大開嘅。咁但係做呢啲咁嘅公眾人物啦，其實佢都算係一啲係咁嘅公眾人物咯。你都要睇下自己可唔可以承受呢一種嘅壓力嘅，因為你企得出嚟俾人哋睇咧，人哋就會對你評頭品足噶啦。即係譬如你係做 model 嘅，有時就話：喂，你呢度好似肥咗喎，哇呢度點解咁㗎？你個頭髮點解咁㗎？好多嘅唔同嘅批評會俾到你，你一定係要承受到呢啲咁嘅壓力，你先好去做呢啲公眾人物啦。尤其是而家啦，咩大家都可以擺上去社交平台。咁每一個人都可以有唔同嘅自己嘅評語俾到你，咁你要自己去過濾下咯，乜嘢係值得聽，咩係唔值得聽，其實都會有一啲咁嘅情況出現嘅。我覺得我自己做 model 最尷尬嗰一次就係冇拉褲鏈啦，因為你行出嚟個樣又好似好勁咁，好有自信咁，人哋望住你笑，我笑乜嘢咧？點解咧？跟住係咪喺下邊點解咁樣笑？佢自己係繼續要扮酷，嗰陣時做 model 嘅嘢好酷咁扮酷行出嚟，翻去一插袋，原來咦？成個褲鏈開咗，嗰陣時就尷尬啦。跟住換完衫，下一次行出去，成塊面紅色嘅，我都仲記得。係啊，嗰次就真係好尷尬。但係亦都有好多開心嘅時光嘅，因為大家好多時候rehearsal 完，等正式做 show，中間有好大段時間，咁成班 model 其實我哋又會一齊玩下，有時玩下啤牌啊，有時係講下笑啊，玩下遊戲啊，一齊去食下嘢啊，好開心嘅。其實嗰個感覺咧，成班年青人雖然係等。但係咧，大家都會有時候準備出 show 要做下獎上下啦，一齊嗰個感覺係好嘅 partner 嗰個感覺好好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做模特兒，我覺得而家冇咩界限㗎啦。我覺得小朋友有小朋友嘅模特兒，青年人有青年人嘅模特兒，成年人有成年人嘅模特兒，老年人有老年人嘅模特兒，因為唔同嘅服裝其實都需要㗎嘛。咁所以經過今次嘅經驗之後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咧係可以再上返舞台行 show 嘅。啱啱去咗睇愛馬仕嘅 fashion show，仲喺入邊買咗個遊戲添。